有冇諗過喺澳門嘅自助餐隨便食？哇！佢啲甜蝦其實好新鮮喎，喂，全部都係厚切嘅，哇！唔係真係唔係白馬粽，真係公味。哇！新鮮嘢嚟嘅喎，今日完全係痛風自由啊！最近好多朋友仔喺評論區問我咧，澳門邊度食自助餐好？之前分享咗上葡京嘅自助餐1000蚊位，大家覺得性價比唔得喎。OK， 今日同大家分享一間喺澳門嘅居民區海鮮、烤肉、刺身、火鍋嘅自助餐，一位大家唔知覺得佢抵唔抵啦？出發！哇！我見好多海鮮同飲食。2個鐘頭之內都係飲食嘅。咁短原來呢啲自助餐係周記嚟講，呢個係整個天花板啊！生果又唔食哈。個車厘子仲大過羹嘛？拎走你繼續。你食生果可唔可以食翻回本啊？如果食車厘子食得多啊，都係回本嘅呢個。咁犀利啊！喂，呢個咪就係平時我生。冇錯。OK。好醒目，啱嘅字你呢個。新鮮嘢嚟嘅喎，今日完全係痛風自由啊！咩鮑魚啊、海螺啊、鱔啊。呢隻就叫做九節蝦。九節蝦。係好大隻㗎嚇。係啊。靚仔嚟，你又想食啲咩啊？隨便揀。我呢就咩素寶嚟㗎？整體產品啊，有咁多樣俾你揀，分門別類。嗱，搞掂嗱，4大種類齊晒。喂，你點咁多嘢食唔食得晒啊？我醒目啊！我知今日要嚟啦，我琴日到現在冇食過嘢啊！嗱，今日主打個海鮮自由啊，大嘅海螺、鮑魚、花螺，呢個生蠔。做呢啲嘢。我真係話佢，淨係呢個嘢啊，700蚊一個㗎，真係冇乜錢賺，純屬係服務。你有冇諗過喺澳門嘅自助餐隨便食？首先閒閒地咧，整翻啲凍嘢食下先，全部都係厚切嘅。油金魚，哇，佢芥辣好嘢，哇，公味到咧，唔係白馬粽，真係公味。嗱，平時出去食呢啲咧，我會就住一塊塊食嘅，有啲咩免費咁樣啦嘛，一啖啊，刺身自由滿足啊！嗱，佢呢度啲生蠔咧就有3種食法嘅，呢個咧佢係蒸熟咗，再凍上，再點醃生蝦嗰啲醬汁，泰式醬汁試下先，超級大隻呢個蠔。哇！呢個泰式刺身做法，呢個虎蝦點解個泰式嘅醬汁好清新嘅？不過其實佢呢度用嘅食材真係好靚，好似呢啲咁樣嘅虎蝦刺身都好厚身。今日呢個甜蝦刺身咧，全部都係我嘅自由。哇！佢啲甜蝦其實好新鮮喎，比平時內地食嗰啲挺身脆好多。你喺大陸冇可能食得到呢一啲咁嘅質量。OK， 再試呢個阿根廷紅蝦啦。呢個冇個甜蝦咁甜，但係呢個咧係大啖肉好多，同埋脆口好多。最後試埋佢呢個新西蘭嘅螯蝦啦。嗱，呢個殼咧係特別地硬嘅。佢呢個口感咧其實就係2個蝦嘅中間，既有甜同埋都有脆口。但係如果咁多種蝦入面咧，我都係最中意食呢個甜蝦。嗱，啱啱佢嗰盤海鮮大餐啊，鮑魚、海螺，呢個呢個大嘅沙白，冚晒佢落去。呢兜嘢如果唔甜，我倒立食拖鞋。新鮮嘅食材就係超級鮮甜爽脆。另外呢個爆晒紙嘅大頭蝦，哇，超多居料。啱老闆娘話一定推薦我食呢個奄仔蟹啊！哇，位都好多膏喎，咁好香濃嗰啲膏。我覺得呢個奄仔蟹加30蚊，我覺得絕對要加。啲膏好香，同埋嗰啲肉超實淨。精華咧，我覺得應該喺晒一啖膏入面。哇，值，絕對值，加30蚊。嗰啲蟹肉實到咧係一梳一梳嘅，好似呢個火雞子咁大粒咧，真係唔知要10幾耐先熟喎。咁挑戰500蚊一粒，話大家可唔可以挑戰下？即係生食一粒500蚊得唔得？最後咧同大家開估埋呢粒嘅烚咗好耐嘅火雞子，哇！呢粒嘢真係晶瑩剔透，我大力啲撳下，發現我驚佢爆出嚟啊！我可以食雞子，但係你唔好爆出嚟得唔得？哇！不過有啲鮮嘅，講真嘅。哇，好好食啊！屌你有冇可能放閃？呢餐嘢喺澳門，你覺得有冇下次先？絕對有。嗱 OK 啦，最後咧就食埋佢嘅哈根達斯嘅雪糕咧，就真係收工啦。所以如果大家話想過嚟，澳門食翻餐自助餐，唔一定要去5星級酒店，試下呢個平民化嘅自助餐，仲有一個咁正嘅雪糕 ，good。